今日9月3號，咁爹哋同媽咪咧就朝頭早同寶兒咧返學，佢就扭一扭計，就話要嚟爬高高喎，就係爬呢條毛毛蟲，富善村嗰條毛毛蟲，爬咗2下未啊？寶兒爬2下啫喎。仲未爬嘅。爬咗2下咯喎嚇。我唔係啊。未啊？我唔係要爬2下㗎。我爬唔落嚟。啊，好高啊！好高啊，高過飛機啦就嚟。我想高咗啦。唔夠膽啦！唔夠膽走啦！佢試過爬到上頂㗎，我驚佢跌咋，爬到上頂。我好驚啊！好驚，慢慢落嚟啦。哎呀！你唔夠力啦！落唔到嚟添。爹哋抱抱啦，好嘛？落唔到嚟添。要唔要爹哋抱抱啊？好啦，返學行啦。好啦，氹一氹轉啦，係嘛？氹轉啦。好啦。佢都未話你。好啦，返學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蟲蟲。呢個蟲蟲嚟㗎。啊，拜拜，雀仔，麻雀仔。寶兒咧爬完毛毛蟲，就同媽咪咧就跑咗學校啦。見到地下有隻麻雀仔喎，佢就同佢揮手揮手。都未話你啊，琪琪。雀仔喎，呢度係雀仔喎。雀仔。影唔到啦，影唔到啦。你做得食貓貓啊？做得食蘋果啊？